尋日食剩好多冷飯啊，天氣咁熱，不如今次唔好炒啊，用佢嚟做一個冬瓜粒泡飯。材料有冬瓜、冬菇、瑤柱、2隻新鮮雞髀，再加多1塊陳皮添。先將雞髀起肉，切粒，雞髀骨唔好掉咗佢喎，用返佢嚟煲湯。用呢啲基本醃料醃下啲雞肉，瑤柱浸好之後搣碎佢，冬菇就切粒，保留返浸瑤柱同埋冬菇嘅水。薑片起鑊，爆香啲蝦皮，然後加入冬菇同埋瑤柱碎，炒到聞到香味之後，將佢撥埋一邊，加入啲雞肉，將佢兩邊煎香佢，然後所有食材一齊翻炒均勻。鑊邊蘸少少燒酒，撞入滾水，加入浸好嘅果皮、瑤柱同埋冬菇水，雞骨唔好嘥喎，擺埋入去，等啲湯底好味啲，用大火滾去10分鐘。你睇啲湯幾濃郁，煲緊湯底嘅時候，將啲冬瓜切粒，煲好湯底就可以加入埋啲冬瓜，用胡椒粉同埋鹽嚟到調味。尋日嘅冷飯因為喺雪櫃裏邊攞出嚟，所以要放入去湯裏面一齊滾一下，最後加上一紮芹菜同埋芫茜，食得辣嘅加啲指天椒，加上1圈麻油增香。哇！一碗香噴噴嘅冬瓜粒泡飯，天氣咁熱，食佢就易入口好多啦，你哋都試下啦〜